Hello SY。Hello SY。大家好。大家好，好，今日我哋嚟到中環啦。我哋去邊度啊？中環 AIA。你見到我見到人嘅，即係代表你就快去到啦。啊，係啊，我哋去 AIA 嗰個冬季嘉年華嗰度啊，行咗好耐，係咪啊？喺中環 A 出口一路行條天橋，行到最尾落到嚟。天橋。睇下先，就係呢條啦。而家我就見到有架船喺呢度啊。係喎，有一架船喺度。我哋第一次嚟呢度玩嘅喎 ，SY 咁緊張啊！啲人話掉公仔好難掉嘅喎，我哋試下啦咁都。好啦 ，Go Go Go！哇 ，SY 我哋好快就已經有呢個公仔。啊，係呢個 SY 媽媽話玩呢個好容易，我哋跟佢玩真係好容易喎，好嘢！咁我哋繼續去睇下有咩玩啊！而家 SY 你玩呢個鴨射水啊，準備開始㗎啦！要射有啲 baby 啊！射啲飛鏢，射飛鏢，咁你要加油啦 SY！SY 就係呢隻戴環間太陽眼鏡嘅鴨啦，哇！睇下 SY 得唔得啊？哇，勁喎 SY， 瞄準咗啲飛鏢嚟射喎。SY 你頭先玩呢個鴨好唔好玩啊？你坐呢個打環間太陽眼鏡呢只咯。哦，前邊有個掣喎。哦，有啲使唔使撳吸水㗎？唔使啊，即係撳噴水咁咯，橙色嗰個手柄嗰個掣就得。好唔好玩啊咁？哦，射有啲飛鏢，射中咗會點樣嘅？係中咗就喐下喐。哦，show 翻嚟？係啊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有咩玩啊！四隻鴨，你咁冇蟲啊？呢度有啲蟲嘅喎，你自己攞唔攞到？嗱，你攞唔係好到啊？嗱，好似有幫你 hold 住佢，你自己用佢。嗰啲鴨上面，有啦，有一隻 OK。好，繼續標4隻喎。SY 加油啊！綠色啊！綠色。好，綠色。有啲難度喎，掉綠色嘅 SY。掉到啦！好嘢！再叫咩色啊？你想？粉紅啊！好後邊有好多粉紅。哦，呢咪卡鴨啊！身嗰度啊，哦，勁啊！真係真橙色未掉到，只係真係。哦，掉咗綠色又唔得㗎，掉咗又唔得㗎啦。哦，可能呢個好高分咧 SY。睇下幾多分？都有啲重嘅喎。唔知有冇獎品咧？今次睇下先，好緊張啊！1分，1分，3分。哦，3分啊！哦，好。OK， 好啦。SY 玩第二次呢個釣呢個鴨 Minecraft 鴨嚟嘅，呢啲係就釣到6分，哎呦！哇，跌咗呢個係咩 Keeper 啊？河馬釣到 Minecraft 河馬，勁！有冇咩技巧嘅 SY？ 冇乜。估係邊個啊？係啊，因為每隻鴨嘅底部有咩㗎？有啲數字㗎。加埋要幾多分啊？加埋最多要4分。好似5分啊，係咪？4分定5分咧？唔知啦，咁你觀眾你哋自己嚟再睇下啦。5分啊，係啊，睇翻5分啊。呢個啊，跟住 SY 就玩大力，我啲大力喎。哦，係喎 ，SY 唔係玩呢個咧，真 SY 唔係玩呢個啊，你衰 SY 去玩顏色嗰個啊，佢哋又要唔知咩中幾多個藍色，中幾多個綠色，你都係一個計分數就呢個2D。
你揀咗咩公仔啊 ？SY， 哇，好 fluffy 咁啊，正！你57個幣，你玩埋機動遊戲都贏咗4個公仔已經。係啊！你咁犀利嘅，5個公仔啦，哇，係喎，頭先買卡貨都係喎。好，咁我哋食爆谷啦。你 SY 玩咗一陣，贏咗5個公仔，有啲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個套票係包咗一個 popcorn 或者2杯嘢飲。如果大家嚟 AIA 呢個嘉年華，就可以喺K 碌嗰度買咗飛先。咁佢又有平少少，佢又可能會包一個入場券同埋有個 popcorn 咁樣。小朋友都有飛嘅，小朋友就100蚊入場券同埋有7個代幣咁樣咯。好唔好味㗎呢個 popcorn SY？ 好唔好玩呢？你覺得呢個 AIA 嘉年華？好玩。好玩。唔知陣間會唔會見到 SY 呢？唔會啊！唔知㗎，佢可能佢上次就係覺得贏唔夠多公仔，佢又再嚟去同佢爸爸，好似佢上一年咁樣去同佢爸爸，咁咪自己嚟再玩過嘅話，唔知會唔會呢？可能。玩咗真 SY。真 SY。SY 而家玩咩啊？係。係。佢翻嚟呢度嘅。彈過去之後咧，就睇下幾多分。5分，好嘢！哇，勁啊 SY！ 好勁啊，5分！幾多分啊？今次？哇，20分啊！爭25分又有爭20分，爭20分啊！哎呀，唔緊要啦 SY。唔緊要 SY。50分，50分，50分，50分。100分，100分。哇！有冇機啊？哎呀，爭少少啊！最後一球啦 SY， 要大力啲 SY， 最大力。係55分啊，好嘢 SY。好嘢！哇，呢個仲好喎。Thank you， 呢個可以扣喺書包度，正。賽後檢討。仲有，哇 SY 你好多戰利品喎，你睇下有幾多個？1、2、3、4、9個啊！哇，你勁過 SY 佢哋喎 ，SY 好似得3個定4個。我哋57個幣，有9個公仔，仲玩咗好多個機動遊戲，好唔好玩啊？呢個 AIA 嘉年華，你覺得邊樣嘢最好玩啊？好玩嘅，好玩嘅，好玩！係頭兩個，我咧邊樣嘢啊？擺落去咧，拉嗰個。彈乒乓波嗰個最好玩係咪啊？下年仲嚟唔嚟啊？下年睇下會唔會撞到真 SY 啦我哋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啦。係。出名好。
哦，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。拜拜。其實有兩隻恐龍喺你側邊嘅 SY 啊！假恐龍，好啦，拜拜。天命，仲有天命最高啊，好犀利啊呢度。唔知有冇古天樂咧？看燒龍啊！哇！而家 SY 玩撐船仔啊！哇，好高喎呢個千秋！你呢個撐船好唔好玩啊？小心打到自己塊面喎 SY！ 而家 SY 喺個電視機入邊啊！而家電視機出返嚟啦！而家有喺電視機入邊啦！又出返嚟！